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係驚蟄，可能大家都會趕住去鵝頸橋打小人喎。咁其實你身體裏面都住咗一個小人，你知唔知呢？嗰個小人咪就係搞到你頭重重、眼乾乾、個人好猛震嗰個春困咯。與其打小人，不如睇下點樣打救自己啦。咁驚蟄春雷響，即係大自然嘅鬧鐘就響咗噶啦。咁喺身體嚟講咧，其實我哋都要醒啦。咁喺中醫嘅角度咧，咁肝氣依家係最旺盛嘅。咁如果你仲係懶洋洋啊，啲肝氣屈住晒咧，咁就好容易會發脾氣啦、暗瘡爆發，甚至瞓得唔好嘅。你唔理佢，身體啲氣就好似呢排嘅交通咁樣塞死晒。邊個話驚蟄淨係打小人？今日最緊要係疏肝。咁今日教大家3個秘訣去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咁第一樣咧就係沖玫瑰花茶啦。咁加啲玫瑰花啦、杞子啦，同埋加多2片薄荷落去咧，即刻成個人爽晒，好過你飲呢個凍飲。咁另外第二樣咧就係雖然依家熱啦，但係千祈都唔好着得太清涼喎，因為風為百病之長，會喺後尾枕呢2個風池穴咧會受風嘅喎。咁你聽朝如果瞓醒知道頭痛咧，就知咩事啦吓。咁同埋着衫就好似洋葱咁啦，裏面可能着短袖啦，出面再加件薄褸啦。如果熱就除，凍就着翻佢，咁先至係潮流之着。咁同埋第3樣唔使錢嘅帝王級享受係咩呢？就係中醫講頭係諸陽之會，咁每朝起身咧用個梳去梳呢個頭咧，咁由頭梳到落尾，梳佢100次，咁樣就可以幫佢升發陽氣，暢通成個身體，成個都醒晒，好過你飲3杯嘅咖啡。咁驚蟄除咗打小人之外，仲要打走埋自己嘅懶蟲喎。跟住呢幾招，咁呢個成個春天咧都可以神清氣爽。想知道自己嘅體質適唔適合飲呢啲花茶啊，或者仲係覺得個人好攰呢？唔該踢你嗰個成日都話攰嘅 friend 咧 ，DM 我哋問症啦，記得 follow 我哋，教大家24節氣點樣養生最簡單。